最近香港實在充斥咗太多負面嘅消息，所以今集呢，我整一個好簡單、非常之容易做，用氣炸鍋或者焗爐呢都一樣可以做到嘅食物。呢個係椒鹽粟米，咁同場加映多一個叫做牛油粟米。有陣時大家屋企煲湯啊，或者係打邊爐嘅時候呢，假如大家係買一包粟米，硬係會有一兩條剩低嘅，咁所以今集就分享下點樣消耗咗佢啦。我哋先介紹下啲材料，呢度有1.5條嘅粟米。有陣時大家煲湯啊、打邊爐呢，硬係啲粟米會剩翻低嘅。除此之外呢，椒鹽粟米仲要生蒜啦、炸蒜啦、葱，然之後啲椒鹽粉，咁轉頭會再攞翻出嚟嘅。呢5大材料就係做椒鹽粟米需要用嘅食物啦。好啦，第一件事呢，將啲葱我哋將佢切葱花。嗱，呢把刀呢係攞嚟斬嘢用嘅，所以一啲都唔利。咁都唔緊要嘅，一樣可以切到葱花，不過唔可以太幼咯。然之後粟米呢，一開2。咁至於粟米用幾多就好視乎你個人喜好啦。你中意用多啲做牛油，咁用多啲咯；多啲做椒鹽，咪用多啲做椒鹽咯。咁好啦，我哋將佢一開2之後，將頭尾切咗佢，然之後將佢開半，開完半之後再將佢切翻開。咁咧盡量就令到佢細細碌，咁做椒鹽粟米嘅時候咧就可以容易啲熟，同埋容易啲入味，食落去就冇咁撈教添。好啦，呢一度就係我哋做椒鹽粟米嘅份量。第一件事咧，揾個兜鋪張錫紙落去。將我哋嘅粟米肉嗰邊啊，就向自己啦，即係佢個心嗰邊咧，就向翻個底。然之後加入1個湯匙至2個湯匙嘅生蒜，呢啲係已經預先整好嘅生蒜，之前有片介紹過噶啦，大家可以去翻睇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將佢搽勻粟米嘅表面，下一步就可以將佢包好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準備氣炸鍋，預熱到攝氏180度，然之後咧倒入去氣炸15分鐘。記得啦，要係將佢包住嘅，避免去氣炸嘅時候令到佢表面太過乾啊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呢，準備埋牛油粟米。牛油粟米就非常之簡單啦，將個粟米擺喺錫紙入邊啦，然之後將牛油擺喺粟米嘅上面。咁假如你廿碌係圓形嘅話呢，你可以底面都放牛油。咁放完牛油之後呢，可以落適量嘅鹽啦。我落鹽嘅原因係因為我嘅牛油呢係無鹽牛油。假如大家係用有鹽牛油嘅話呢，就可以唔需要呢一步。好啦，然之後將佢包好，我哋轉頭先至放入去氣炸鍋入邊。嗱，呢個原因好簡單，係因為我嘅氣炸鍋嘅容量唔夠大啊，咁冇理由將啲粟米搭住大家噶嘛。所以大家整嘅時候可以考慮一下。假如大家係有焗爐嘅話呢，咁就簡單啲。氣炸鍋嘅話，你會考慮下，喂，我整牛油定係椒鹽呢？咁其實都係咁做法嘅啫。好啦，15分鐘之後呢，就將個椒鹽粟米揭翻開。呢個時候加入適量嘅炸蒜，然之後適量嘅椒鹽啦。咁你中意用多啲都得嘅，我需要多啲，咁就加多一次。我個人中意椒鹽個味道重啲啊。咁有時食椒鹽嘢，咁椒鹽味唔重呢，就唔係好覺噶嘛。好啦，呢個時候呢，揭開，懟翻入去氣炸鍋入邊，用200度氣炸佢5分鐘。5分鐘之後個粟米就搞掂噶啦，就咁樣樣。嗱，呢個時候呢，牛油粟米放埋入去，懟埋入去，咁啊用200度呢，就可以氣炸佢25分鐘。呢一個呢，就好視乎你粟米嘅大細啦。假如你係一開2圓咕碌成條懟入去呢，25分鐘係基本。但係假如好似椒鹽粟米咁樣一開2再開2嘅話呢，咁就可以將佢變翻20分鐘都 OK 嘅。嗱，主要分別呢係氣炸嘅時候唔好揭開佢，如果唔係呢，你個粟米會變得好乾，唔好食噶啦。好，呢一個就係2合1上台嘅樣子。好啦，係咁多，我哋上台講埋落去啦。嗱，椒鹽粟米其實有好多個版本，你想整台仔嗰隻呢，你可以用醬油膏再溝少少呢個沙茶醬。今次呢一個係一個非常之簡單嘅基本版。個相機唔知黐咗邊條筋啦，嗰個顏色呢，唔知點解自動幫我偏黃。不過唔緊要呢，到最後都係滲翻啲葱花上去。嗱，滲葱花嘅時候呢，記得係其實最好係彈落去嘅。無論你點樣放葱花都好，彈葱花落去呢，個效果先至夠平均、夠散、夠凌亂。如果唔係呢，黐埋一汁就唔係好靚噶啦。好啦，轉翻相機之後，個顏色終於叫做正常翻少少。眼前呢一個就係椒鹽粟米嘅樣子，後邊就係牛油粟米嘅樣子，有條絲唔記得搣添，美中不足。好啦，今集差唔多，希望大家喜歡呢條片啦。支持嘅觀眾請你讚好啦，分享出去，訂閱我個頻道，記得撳埋個當當啊，咁啊追蹤 Instagram 或者 Facebook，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